係個自助票卡機，呢個就係我嘅自助票卡機。買 ID 卡，擺錢，撳掣，取卡，入卡。首先我入學生證先，然後再擺一張10蚊紙，撳就可以攞到2張卡啦。咁我今日呢攞到好朱嚟嘅入學衫同埋裙嘅。我再入多個印證，我就呢會攞到2張啦。這次得到1套的是我今天真幸運，幸運指數，我今天的幸運指數係0，因為冇好收報。好啦，我依家會唱首歌俾大家嘅。等一陣啊，我暫時拎開呢樣嘢先，仲要拎開呢個枕頭仔。好啦，令